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繼續同大家做啲家常小菜。咁我哋今日想食一個可以撈下飯啦，好好食嘅家常小菜就係紅燒茄子啦。不過今次呢個做法咧有啲咁多唔同嘅啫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跟住嚟試下煮㗎噃。好，即刻開始啦！好，第一樣要處理嘅咧，京葱喎。呢一個咧都係配料嚟嘅，咁啊，但係咧我哋想做咗呢個先，因為咧嗰個茄子咧。我哋一處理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即刻攞去炸㗎咯噃嚇。咁我哋處理咗一啲配料先。京葱咧，我哋就用淨係白色嗰個部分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切咗個頭啦。然後咧個面咧，我哋唔要嘅，因為其實都好污糟嘅。面嗰層唔要。好，切開一半。跟住呢度又切開一半。打平佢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切幼絲咯噃，就係咁啦。好嗱，咁啊整完啲京葱之後咧，你咧就要去整啲蒜蓉啦，同埋薑蓉嘅。嗱，咁啊蒜蓉咧，我咧就中意用磨去磨到佢好溶嘅。咁啊至於薑咧，我又係中意用磨到佢好溶嘅。咁我覺得咁樣落嗰個汁度咧會香啲同埋好味啲，唔會食到一粒粒蒜嘅。咁啊，但係當然你可以好簡單啦，就係拍爛晒兩樣嘢，然後剁佢都夠㗎啦嚇。OK， 不過最緊要咧就係要整爛佢，千祈唔好一粒粒，因為咁樣咧先至味道更加好嘅嚇。好啦，咁啊搞完呢啲之後咧，我哋仲有一個配料要整嘅，就係枝豆啦。嗱，我呢啲枝豆咧，就係超級市場買翻嚟嗰啲雪藏枝豆嚟嘅，咁啊當然咧你可以喺街市度買都得啦。咁我點解要浸住水咧？因為佢係雪藏咗啊嘛，所以咧我浸翻水先。咁跟住咧我而家就可以倒走啲水啦。咁又點做咧？咁佢攞啲豆出嚟咯，很簡單，擠佢出嚟。好啦，有人可能問下紅燒茄子可唔可以唔放呢啲咁嘅豆啊？最憎食豆噶啦，冇問題。你可以放咧紅蘿蔔又得，你可以放豆腐乾又得，冇所謂嘅 up to 你嘅啫。咁點解我放豆咧？因為咧我覺得個顏色靚啲啦，咁可以點綴下個餸啦，咁我覺得 OK。同埋最緊要就係我 OK 食豆啊嘛，up 住你啦嚇。好，枝豆經已搣晒出嚟啦，咁我哋放去一二角先。矮瓜啊，我哋今次咧矮瓜咧新嘅做法啦嚇，不過咧都要首先整走咗個頭先。新嘅做法係點啊？我哋咧要將呢一個皮咧刨走佢嘅。嗱，可能你會問點解會刨走個皮啊？嗱，因為咧我哋刨走咗個皮之後咧，去煮嘅時候咧嗰個茄子就會更加入味啦。而你煮完之後咧攞去撈飯咧，其實係 perfect 嘅喎，因為咧嗰啲皮你唔會咬到啊，而咧撈埋落個飯度咧，你可以直情係同啲飯融合埋一齊咧，所以係 very good 㗎，好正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切成你想要嘅狀態咯噃。嗱，我哋咧可以咧將佢切啲厚片啲嘅，切厚片咧，咁佢煮完之後咧就可以一條條咁樣剝出嚟咧，就會好食啲。好，切完之後咧，我哋要預備一啲木薯粉，撈下佢咯喎。嗱，你上木薯粉呢一個作用咧，其實可以保護嗰啲茄子啦。咁啊攞去炸嗰陣時咧，佢外面咧就會脆啲之餘咧，入邊咧就會保持翻嗰個濕潤度喺度㗎嚇。咁啊，呢一個方法咧其實係幾好㗎。咁啊，你可以試下嚟用㗎噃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攞個茄子去炸一炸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預備咗一鑊油咧，就去炸一炸個茄子嘅。咁你可能問喂啊？唔炸得唔得啊？得，你就咁咧炒一炒佢都 OK 嘅。不過咧就要用多少少油，因為茄子好索油。咁啊，但係咧你炸一炸佢咧係會好食好多嘅。咁你自己揀啦嚇。亦都有人問，可能氣炸鍋得唔得啊？嗱，我自己係未用過氣炸鍋。你用過嘅話咧，你應該自己都知道咧係可唔可以嘅。我都覺得應該得嘅。不過你自己試啦嚇，呢個。好，嚟啦噃，試一試個油先。好。木筷子起泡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放佢落去啦。用中大火去炸佢。好啦，咁啊炸咗大概1分鐘之後咧，我哋見到佢有少少呢一個金黃色出現咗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撈佢上嚟，咁啊揾一個筲箕擎一擎啲油啦。咁啊撈翻上嚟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唔好熄火住喎嚇，記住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哋就凍咗唔好噶啦。
繼續有個火開住先，聽唔聽到啲聲啊？哇，最新㗎外圍 ，OK， 好，而家可以熄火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喂，嗰啲油咁點算啊？將佢隔一隔嗰啲渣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用翻當熟油咁用咯 ，OK。嚟緊我哋可以繼續煮㗎啦噃。嗱，個鑊咧倒走咗啲油之後，你再抹一抹佢咧就 OK 㗎啦嚇。我哋唔使洗佢嘅，因為頭先咧如果你做得啱嘅話，跟足嘅話，嗰個鑊啲油都好乾淨㗎嚇。我哋倒走咗之後，抹一抹剩翻嗰啲可能茄子嘅核啦嚇，咁啊係咁樣㗎啦。而家個鑊咧仲係熱嘅，開火。嗱，開翻中火啦，然後咧倒翻啲咁多頭先我哋炸嘢嘅油，啲咁多，好爆香咗啲薑先，好京葱，跟住蒜頭啦，蒜蓉啦，唔係蒜頭啦，輕輕爆一爆，等佢啲香味出嚟先，香味出咗，雞湯水。跟住咧，加啲砂糖啦、老抽、生抽、蠔油，啲咁多就得噶啦。放埋你嘅枝豆落去，跟住我哋用中火咧煮滾翻佢，然後就可以加茄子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個汁已經係煮滾咗咯噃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嗰啲茄子倒翻落去，嗱輕輕咧炒翻鬆佢啊，佢係會黐埋一齊噶，冇辦法嘅。跟住我哋再用中火咧煮多5分鐘，咁啊等啲茄子咧索一索嗰啲汁啊。好啦，5分鐘之後，哇，好正啦 ，perfect 啊，可以熄火。跟住咧上碟啦。假如你覺得咧個汁咧太過稀啦，咁你咧可以加翻一啲咧3分水落去整翻結佢嘅。我預備定嘅啫。咁啊，但係我發現咧原來唔需要，於是乎咧我就可以上碟啦。食嘢啦！哇，真係爭碗飯咋？嗚！你睇諗下，你就咁筆上去，擺落碗飯度。哦，哇，好好食，超正，真係好好食。信我，你整呢個咧真係好快搞掂。跟住咧，仲要好好食，撈飯好正。咁通常你食呢啲紅燒茄子有埋皮噶嘛，其實係爭少少嘅。呢一個咧就咁推落個嘴度，差唔多近乎。如果你冇落枝豆啊嚇，差唔多近乎，你係唔需要咬咁滯啊，推落喉嚨啊，唔好話咬下啦。快啲跟嚟煮下啦！記住咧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嚇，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晒大家！食嘢啦！哇，好正！